你係咪成日覺得自己明明冇做壞事，點解總係咁倒霉？你係咪試過無論點努力，運氣都係唔好？你係咪發現自己越抱怨，事情越糟糕？如果係，咁你一定要聽完今日嘅內容，因為接下來我要話你知嘅係一個你可能從未聽過嘅真相。你嘅福報唔係老天俾嘅，亦唔係八字注定嘅，而係被你親手用2件蠢事敗光嘅。呢2件事你每日都可能做緊，只係你自己唔知。佛門入面流傳住一個講法，嗰啲福報淺薄嘅人，佢哋之所以過得咁苦，好大程度上唔係因為老天差待佢哋，而係因為佢哋自己每日都做緊2件極其愚蠢嘅事，而且佢哋自己完全冇意識到。《地藏經》裏有一句話講得非常透徹：南浮提眾生，舉止動念，無不是業，無不是罪。呢句話係咩意思呢？就係話我哋呢啲凡夫俗子，喺下心動念之間，一舉一動之間，都在做作業力，都在影響住我哋嘅福報。你嘅每一個念頭，你嘅每一句話，你嘅每一個行為，都在無形中決定住你未來嘅命運走向。可有幾多人真正意識到咗呢件事呢？喺佛法嘅世界觀入面，福報並唔係咩原之又原嘅嘢，佢其實就好似我哋銀行入面嘅存款一樣，有存有取，有進有出。你呢世點解會出世喺呢個家庭？點解會有咁樣嘅相貌？點解會遇到呢啲人？或點解會碰到呢啲事？呢一切嘅一切喺佛法嚟講都唔係偶然嘅，都係你過去世累積嘅業力同福報所感召嚟嘅。古人話：欲知前世因，今生受這事；欲知來世果，今生作者。是你而家所承受嘅一切，都係你過號種下嘅因。你而家所做嘅一切，都係你未來要收嘅果。呢就係因果，呢就係業力，嗰啲就係福報運作嘅基本法則。可係呢度有一個非常關鍵嘅問題，好多人搞錯咗，佢哋以為福報只係前世帶嚟，今生用完就冇，所以有些人就自暴自棄，覺得反正我命唔好努力都冇用。呢係一個天大嘅誤解。佛法話俾我哋知，福報雖然有前世嘅底子，但今生嘅造作先至係關鍵。你今生嘅每一個善念，每一個善行，都在為你嘅福報找護充值，而你今生嘅每一個惡念，每一個損人利己嘅行為，都在消耗你嘅福報餘額。問題就出喺呢度，嗰啲福報淺薄嘅人，佢哋往往唔係冇福報，而係佢哋喺冇意識中用2種極其愚蠢嘅方式，將自己嘅福報敗晒，甚至將未來能夠累積福報嘅通道都堵死埋。古德有言：修福不修慧，大象披瓊落；修慧不修福，羅漢托空缽。我呢句話嘅意思係話，如果一個人只修福報唔修智慧，來世可能投身為受人供養嘅大象，雖然身披華美嘅裝飾，但終究只係畜生道。如果一個人只修智慧唔修福報，即使證得阿羅漢果位，出去化緣都冇人願意供養佢。你睇，喺佛法嘅世界入面，福報同智慧係缺一不可嘅。為要真正令福報能夠長久，能夠增值，你首先要做嘅就係停止嗰2件會毀掉福報嘅愚蠢事。喺你睇呢條片嘅此刻，如果你心中真係有所觸動，我希望你能喺評論區打出福慧真字4個字，為自己同家人種下一顆善嘅種子。呢唔只係一個留言，係你此刻發出嘅一個善念，而每一個善念都係喺為你嘅福報銀行存入一筆財富。咁到底係邊2件事呢？我用2個流傳喺佛門中嘅故事，帶你一步一步去領悟。話說唐朝末年，喺終南山嘅深處有一座唔太起眼嘅小寺廟，名叫清涼寺。呢座寺廟唔大，只有10幾位僧人常住，但喺當地卻頗有名氣。因為寺裏有一位非常神秘嘅老和尚，呢位老和尚已經90幾歲，
法號叫做老明，但奇怪嘅係，佢幾乎從不開口講話。你問佢問題，佢最多就係點點頭或者搖搖頭。若是更深嘅問題，佢就只係閉目不語，一副高深莫測嘅樣。久而久之，寺裏嘅僧人都覺得呢位老和尚已經修到好高嘅境界，話唔定係邊位再來嘅菩薩。就喺呢座寺廟入面，有一位年輕嘅僧人，法號叫做慧遠。慧遠出家之前，家境非常貧寒，父母早亡，佢細個就靠喺街上乞討為生。後來實在生活唔落去，先揚轉嚟到呢座寺廟出家。按理話，既然出家，就應該放低一切世俗嘅執念，專心修行。可係慧遠偏偏唔係咁樣嘅人。佢雖然着上袈裟，心裏卻始終放唔低對命運嘅雲恨。每日清晨，當其他僧人都在安靜打坐誦經嘅時候，慧遠嘅內心卻好似有一團火喺度燒。佢總是忍唔住諗，點解自己咁命苦？點解別人可以出世喺富貴人家，或自己細細個就受盡苦難？點解嚟到寺廟之後，自己做嘅事仲係唔順利？明明同其他師兄弟做嘅係一樣嘅功課，我點解方丈就係唔肯傳授佢更深嘅佛法？呢種怨恨令佢變得越嚟越陰鬱，越嚟越睇乜都唔順眼。更糟糕嘅係，佢開始將呢種怨氣發洩到日常嘅小事上。每次輪到佢去山下化緣，佢總是垂頭喪氣咁出門，然後帶住一念怨氣翻嚟。有一次慧遠去化緣，翻嚟幾乎空手而歸。佢將空兜兜嘅缽往地上一掟，忍唔住就開始抱怨：呢個世道真係唔公平。我企喺街度等咗一朝早嘅佛號，嗰啲人連望都唔望我一眼。可係隔蓮寺院嗰個年輕和尚乜都唔使做，就喺嗰度一站，供養就不斷咁送上嚟。點解？憑咩？就因為我樣衰，就因為我命苦。佢把聲越講越大，成間寺廟都聽到，其他師兄弟都唔敢出聲，只係低低頭扮聽唔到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我一直沉默不語嘅龍明老和尚緩緩企起身，佢靜靜咁望咗慧遠一陣，然後做咗一件所有遊人都估唔到嘅事。佢返到自己嘅沙彌房，拎出一個陳舊嘅木碗，裏面裝滿咗水。佢將呢碗水放喺慧遠面前，用手指住碗水，又指住遠處嘅山頂，然後俾咗一個行嘅手勢。慧遠愣住咗，唔明老和尚係咩意思。我隔籬嘅師兄解釋話，師父嘅意思係叫你端住呢碗水行到山頂。慧遠頓時火遮眼，老和尚莫唔係喺度消遣我？行山路就夠攰啦，仲要端住一碗水，我呢唔係故意刁難我咩？但佢見到老和尚嗰對深邃嘅眼睛，說話到嘴邊又吞翻落去。畢竟佢對呢位神秘嘅老和尚仲係有幾分敬畏。高明老和尚似乎睇穿咗佢嘅心思，又加咗一個手勢，用手指喺碗口上方輕輕畫咗一下，然後搖搖頭。隔黏嘅師兄又解釋，師父話我呢碗水唔准彈出一滴，淡咗就唔算完成任務。慧遠差嗰啲武器到暈，由寺廟到山頂足足3里山路，而且都係崎嶇不平嘅山道，嗰啲地方甚至要攀爬先上到去。端住一碗水，行完呢段路唔出一滴，呢點可能做到？但係老和尚已經轉身返咗粗房，擺明唔同佢解釋。慧遠冇辦法，只好咬實牙關端起嗰碗水，開始向山頂嘅方向行。一開始，慧遠心裏仲係充滿玩怒同怨恨，佢一路行，一路喺心裏面鬧：我呢個死老頭，仗住自己老就隨便使陷人，叫我端碗水爬山，呢係咩道理？但佢好快就發現，佢冇辦法一邊抱怨一邊完成呢個任務。我因為山路太難行，稍一分神，碗裏嘅水就會晃動，就有擔出嚟嘅危險。於是慧遠不得不將全部注意力都集中喺嗰碗水上。佢嘅眼盯住水面，身體小心翼翼咁保持平衡，腳步變得緩慢而謹慎唔沾地。
佢發現一個奇怪嘅現象，當佢真正專注於呢碗水嘅時候，心裏嗰啲亂七八糟嘅抱怨同惱怒竟然慢慢消失咗。行到半山腰嘅時候，維園經過一片開滿野花嘅山坡。如果喺平時，佢根本唔會注意到呢啲花，因為佢嘅心裏裝滿咗怨恨同不滿，根本冇空間去欣賞呢啲美好嘅事物。但係而家，因為要專注於嗰碗水，佢不得不放慢腳步，而呢種放慢令佢有機會用餘光瞥見咗呢片花海。佢心裏微微一動，第一次感覺到原來呢座山上仲有咁靚嘅風景。再往前走，佢遇到一個正在休息嘅樵夫。樵夫主動同佢打招呼，仲叫佢歇歇腳。如果喺平時，維園一定會冷漠咁拒絕，因為佢覺得呢啲凡夫俗子唔值得交往。但係而家因為專注於嗰碗水而心無旁騖，佢反而自然咁回應咗樵夫嘅善意。兩個人就咁閒聊咗幾句，臨走嘅時候，樵夫仲從自己嘅乾糧度分咗一啲俾維園，話見佢行山路辛苦，又行咗一段路。維園見到一個小鯊魚企喺路邊，似乎係迷咗路。我呢個小鯊魚係山下村莊嘅細路，第一次上山嚟送供品俾寺廟，結果行錯咗路。如果喺平時，維園一定會唔耐煩咁叫佢自己想辦法，因為佢覺得自己嘅命已經夠苦，冇空理人哋嘅閒事。但係而家佢嘅心出奇地平靜，見到小鯊魚一臉焦急，竟然主動停低，話咗正確嘅方向俾小鯊魚知。小鯊魚千多萬謝咁離開，臨走前仲向維園深深鞠咗一躬。就係咁，維園端住嗰碗水，一步一步行完咗3里山路，終於到咗山頂。令佢驚枕嘅係，碗裏嘅水竟然真係一滴都冇鬆。更令佢驚枕嘅係，當佢抬起頭嘅時候，祿明老和尚唔知幾時已經企喺山頂等緊佢。老和尚望咗望維園手上嗰碗完好無缺嘅水，臉上露出咗一絲若有若無嘅微笑。然後佢破天荒咁開口講嘢，把聲周勞而低沉，話我知佢喺路上見到咗咩。維園開始回憶剛才嘅路程，我見到半山腰嘅野花，仲遇到一個善心嘅樵夫，一個迷路嘅小鯊魚。老和尚點點頭，呢啲嘢，我呢啲人，佢哋一直都喺度。你以前上山嘅時候，有見到過佢哋嗎？維園被問住咗，佢仔細回想，發現自己以前確實都行過呢條路，但係從來冇注意過呢啲嘢。呢啲人點解？因為佢嘅心裏裝滿咗抱怨，裝滿咗能恨，邊度仲有空間去睇見呢啲？老和尚似乎睇穿咗佢嘅心思，繼續講：你知唔知你呢幾年點解化緣總是空手而回？唔係因為施主們唔願意供養你，而係因為你喺佢哋面前嘅時候，成個人都散發住一股怨氣。嗰股怨氣令人睇到就想遠離，你自己都唔中意自己，別人點會中意你？你自己都在抱怨命運，福報點可能會揾上你？維園聽到呢度，渾身一震，嗰啲係第一次有人咁直接咁指出佢嘅問題，而且講得咁一針見血。老和尚行近一步，把聲變得更加低沉。你知唔知抱怨係咩？抱怨就好似你心入面嘅一個漏斗，你本來有幾多福報，都會從呢個漏斗嗰度流走。你抱怨一句，流走1分；你抱怨一日，流走1年嘅福報。我以為抱怨只係發洩情緒，唔係，你係親手將自己嘅福報向外推。講到呢度，老和尚頓咗一下，然後講出一句令維園終生難忘嘅話。佛經話：我一念寒心起，100萬障門開。你嘅每一個抱怨，每一個怨恨，每一個不滿，都係一念寒心。呢一念寒心嘅力量，足以燒毀你7世嘅善業。你知唔知你呢幾年抱怨咗幾多？你知唔知你已經燒咗幾多福報？維園聽完，雙腿一軟，跪咗喺地上，淚水不受控制咁流落嚟。佢終於明白咗點解自己一直咁倒霉。
點解自己做咩都唔順？唔係命運對佢唔公平，而係佢自己每夜每日都做緊呢件最愚蠢嘅事，抱怨。佢用抱怨將自己嘅腹部燒成灰煙，佢用怨恨將所有嘅善緣都推開。老和尚冇講更多嘅話，只係將手放喺慧遠嘅頭頂，輕輕摸咗摸，便轉身落山。從嗰日以後，慧遠再冇抱怨過一句話。每當心裏有怨氣要升起嘅時候，佢就會諗起嗰碗水，諗起嗰條山路，諗起老和尚嘅嗰句話。3年之後，慧遠成為咗清涼寺最受愛戴嘅僧人。無論佢去邊度化緣，施主們都爭相供養。唔係因為佢變得更識講嘢，而係因為佢成個人都散發住一種平和、感恩、慈悲嘅氣息，令每一個接觸佢嘅人都感到溫暖。呢就係第一件愚蠢嘅事，抱怨。但係故事仲未結束，因為我仲未話你知第二件事。如果話抱怨係腹部嘅漏斗，咁第二件事就比漏斗更加可怕。佢會令你嘅腹部瞬間歸零，令你由天堂跌落地獄。話說明朝萬柳年間，喺江南嘅蘇州城有一個名叫張德嘅大商人張德。年輕嘅時候家境並唔富裕，只係一個喺碼頭擔貨嘅苦力。但係呢個人有一個非常難得嘅特點，就係佢特別善良，特別樂於助人。無論自己幾窮幾苦，只要見到比自己更困難嘅人，佢總是願意伸出援手。有一年冬天，蘇州城發大水，好多窮人無家可歸。張德嗰時啱啱儲咗一啲積蓄，我正準備用嚟娶老婆。可係當佢見到嗰啲喺寒風中瑟縮嘅難民時，佢做咗一個令所有人意想不到嘅決定。佢將自己全部嘅積蓄都拎出嚟，買咗糧食同棉衣，分發俾嗰啲難民。佢嘅朋友都話佢傻，話佢咁樣做呢世都唔使旨意娶到老婆。但係張德只係笑笑口話，嗰啲人比我更需要呢啲嘢，我後生力壯，再娶過就係啦。也許係佢嘅善心感動咗上天，也許係佢累積嘅福報開始發揮作用。就喺嗰之後冇耐，本德嘅人生開始咗翻天覆地嘅變化。一個偶然嘅機會，佢認識咗一個做絲衣生意嘅大商人。嗰個商人非常欣賞佢為人，唔單止將自己個女許配俾佢，仲帶佢入行。張德天生聰明，做生意又肯捱苦，冇過幾年就成為咗蘇州城數一數二嘅大富商。如果故事到呢度就結束，嗰就係一個皆大歡喜嘅結局。可惜嘅係，人性嘅弱點往往喺最得意嘅時候顯現出嚟。張德發達之後，逐漸忘記咗自己當年嘅初心。佢開始變得傲慢，開始睇唔起嗰啲比自己窮嘅人。有一日，張德聽講城外嘅普陀寺嚟咗一位高僧，據說神通廣大，能睇透人嘅前世今生。張德一時興起，決定去見見呢位高僧。佢帶咗大把金銀，租咗最豪華嘅力號漢德咁嚟到普陀寺。嗰位高僧法號叫做雲空，係一位年過8旬嘅老繭師。當張德見到雲空難師嘅時候，難師正閉住眼打坐，一動不動。張德等咗好一陣，有啲不耐煩，就清清喉嚟話：大師，我係蘇州城嘅張德，特登嚟請大師幫我睇睇前程。雲空尼師慢慢喉開眼，望咗張德一眼，就呢一眼，令張德心裏莫名咁打咗個冷龍。住師嘅目光非常平靜，但平靜中似乎帶住一種穿透一切嘅力量，令人覺得自己所有嘅秘密都被睇穿咗一樣。我師冇出聲，只係靜靜咁望住張德。呢種沉默令張德有啲不安，佢連忙從衫袖裏面掏出一袖金子，恭恭敬敬咁放喺可師面前，話：大師，本呢係小小供養，不成敬意。雲空揸師望咗望嗰袖金子，然後又望咗望張德，依舊冇出聲。呢種沉默持續咗好耐，長到張德都開始坐立不安。我喺張德幾乎忍唔住要開口嘅時候，
宙斯終於開口講嘢，把聲就老。二沙受3年後再嚟張德一能。3年後，大師點解要3年後？本而家唔可以俾我睇嗎？雲空沉思冇再講話，又閉上眼。張德冇辦法，只好悻悻然離開。返去之後，張德將呢件事當成一個笑話講俾朋友聽。我咩高僧，我睇就係一個騙子。佢叫我3年後再去，我偏偏唔去，睇佢可以點樣。我就係咁，3年時間一晃而過。喺呢3年入面，張德嘅生意越做越大，佢嘅財富越來越多，佢嘅傲慢亦越嚟越深。然而命運嘅轉折往往嚟得猝不及防。就喺第3年嘅年尾，嗰場突如其來嘅災難降臨到張德嘅頭上，先係佢最大嘅施以操苦失火，價值連城嘅貨物全部化為灰燼。接着佢嘅船隊喺海上遇到風暴，嗰連船帶貨全部沉入海底。然後同佢合作多年嘅幾個大客戶突然全部違約，害佢損失咗一大筆錢。最後連佢嘅妻子都因病去世，留低佢孤零零一個人。短短半年時間，張德由蘇州城最富有嘅商人變成咗一個幾乎一無所有嘅窮光蛋。佢諗唔通點解命運要咁對佢？佢明明乜嘢壞事都冇做，點解會有咁樣嘅遭遇？就喺佢最絕望嘅時候，佢突然諗起3年前嗰位高僧講過嘅話：施主，3年後再嚟。3年啱好就係3年難度。嗰位高僧早就預見到今日嘅一切。張德即刻趕到普陀寺去揾雲空華師。令佢意外嘅係，華師似乎一直喺度等佢，一見到就話：施主嚟啦！張德撲通一聲跪喺藥師面前，喊住講：大師，求您話我知，點解會咁樣？點解老天要咁對我？我明明冇做過咩傷天害理嘅事，點解會落到呢個地步？雲空悟師輕輕吟咗一口氣，從格悟嘅櫃入面取出一卷泛黃嘅古籤。佢將古籤展開，放喺張德面前話：施主，你睇睇呢個。張德捽捽眼淚，仔細睇嗰卷古籤，呢件上面密密麻麻寫滿字，但係嗰啲字非常奇怪，似乎唔係任何一種佢認識嘅文字。呢係咩？佢問。雲空蘇師話：呢係福報簿嘅一頁，專門記錄你一個人嘅。張德倒抽一口涼氣，福報簿記錄佢一個人嘅？呢種嘢竟然真係存在。舊師繼續講：你睇呢度。佢指住古籤最上面嘅部分，呢係你前3世累積嘅福報。你嘅前3世都係善人，做咗好多好事，所以累積咗非常深厚嘅福報。呢啲福報足夠令你呢一世享受榮華富貴一輩子。張德聽到呢度眼睛一亮，咁點解我而家會變成咁樣？古師嘅手指往下移動，指住古籤嘅中間部分。你睇呢度呢？係你呢一世嘅記錄，你後生嗰陣嗰場水災，你將全部積蓄都拎出嚟救濟難民，嗰呢筆功德非常大，俾你加咗好多福報。然後呢度都係你做嘅好事，都俾你加咗福報。正係因為呢啲福報，你先會遇到嗰個貴人，先會娶到賢妻，先會生意興隆。張德點點頭，臉上露出一絲哀傲嘅神色。可係高師嘅下一句話，卻令佢嘅面色瞬間變得慘白。可係你睇呢度，胡師嘅手指移到古籤嘅下半部分，把聲變得嚴肅起嚟。呢係你發達之後嘅記錄。你睇呢一筆一筆都係減分，你浪費糧食，減分；你睇唔起窮人，含分；你傲慢自大，含分；你忘恩負義，含分；你唔知惜福，含分。短短10年時間，你將前3世累積嘅福報，加上呢一世前半生累積嘅福報，全部都消耗殆盡。張德聽到呢啲話還身法，可係我並冇做咩壞事啊！我冇殺人放火，冇偷搶欺騙。雲空牙師搖搖頭，把聲變得更加深沉。你以為只有殺人放火先叫做壞事？你以為你唔去害人？施主，你錯啦！佛法講嘅係起心動念，你嘅每一個念頭
每一個行為都在影響住你嘅福報。你浪費一粒米就係暴殄天物，你睇唔起一個窮人就係折損福德，你得意忘形就係透支未來。呢啲事睇落細，會積少成多，水滴石穿，足以令你萬劫不復。張德珍坐喺地上，成個人懵咗，佢從來冇諗過自己呢啲年嚟習以為常嘅嗰啲小事，竟然有咁大嘅後果。佢終於明白點解3年前祖師要佢3年後再嚟，因為嗰個時候佢嘅福報仲未完全耗盡，講咩佢都唔會信。佢只有等到佢真正跌到谷底，佢先會明白呢個道理。雲空齊師望住張德，語重心長咁話：施主，你知唔知咩叫做惜福？惜福唔只係唔浪費嘢咁簡單，惜福係珍惜你生命中嘅每一份善緣，珍惜你擁有嘅每一樣嘢，珍惜你身邊嘅每一個人。當你有錢嘅時候，唔好覺得錢係理所當然；當你有健康嘅時候，唔好覺得健康係理所當然；當你有愛你嘅人嘅時候，唔好覺得愛係理所當然。我呢個世上冇嘢係理所當然嘅，你所擁有嘅一切都係你前世同今生收嚟嘅福報。如果你唔識得珍惜，如果你揮霍無度，如果你得意忘形，咁無論你有幾大嘅福報，都會有耗盡嘅一日。講到呢度，尼斯行到窗前，望住遠處嘅山松，把聲變得文起嚟。佛經話福盡而呢至，講呢就係因果法則嘅鐵律。你睇嗰啲由雲端跌落嘅人，嗰啲由富貴變成貧瘠嘅人，嗰啲由健康變成病痛嘅人，佢哋都唔係命唔好，都唔係運氣差，而係佢哋喺得意嘅時候做咗第二件愚蠢嘅事，唔知惜福。佢哋以為自己擁有嘅嘢係永恆嘅，佢哋以為自己嘅好運會一直持續落去，佢哋將福報揮霍得乾乾淨淨，然後先發現原來一切都係無常。張德聽完呢啲話，淚流滿面。佢終於明白咗自己呢幾年到底做錯咗咩。佢唔係敗喺命運手上，唔係敗喺對手手上，而係敗喺自己手上。佢親手將自己嘅福報浪費得一乾二淨，佢親手將自己嘅好運推得遠遠。嗰一日，張德喺普陀寺待咗好耐好耐。當佢離開嘅時候，佢已經唔再係嗰個傲慢自大嘅張德，佢變得溫卑，變得感恩，變得懂得珍惜。雖然佢已經失去咗幾乎所有嘅財富，但佢知道只要佢由而家開始改變，只要佢由而家開始修福，佢嘅人生仲有希望。後來嘅事，你哋大概都估到，溫德用佢僅剩嘅一啲錢重新開始做生意。今次佢唔再傲慢，唔再浪費，唔再睇唔起任何人。佢每賺到一啲錢，就會拎出一部分嚟做善事。佢每食一餐飯，都會心懷感恩。佢每見到一個人，都會真誠相待。10年之後，佢又重新成為咗蘇州城嘅大富商。但係今次佢再也冇重蹈覆轆。呢2個故事你聽完啦。第一件愚蠢嘅事係咩？係抱怨。第二件愚蠢嘅事係咩？係唔知惜福。呢2件事睇落風馬牛不相及，但其實佢哋有一個共同嘅根源，就係我哋嘅心。佛法有一句話講得非常深刻：一切唯心造。你嘅命運好唔好，唔係取決於你嘅出身，唔係取決於你嘅能力，甚至唔係取決於你嘅努力，而係取決於你嘅心。法句經裏有一段話：諸惡莫作，眾善奉行，自淨其意，是諸佛教。我呢3句話將佛法嘅精髓講得清清楚楚。前2句大家都明唔做壞事，多做好事，但係第3句先至係關鍵。自淨其意，咩叫自淨其意？就係淨化你嘅心念，清除你心裏嗰啲負面嘅、有害嘅、會損福報嘅念頭。抱怨係咩？係心裏嘅污垢。傲慢係咩？係心裏嘅污垢。唔知惜福係咩？都係心裏嘅污垢。只有將呢啲污垢清除乾淨，你嘅心先會變得純淨，你嘅福報先會越嚟越深厚。
華嚴經亦話心如工畫師，能畫諸世間。佢嘅心就好似一個畫師，你嘅人生就係佢畫出嚟嘅畫。如果呢個畫師心裏充滿咗陰暗，咁佢畫出嚟嘅畫一定係灰藍朗嘅。如果呢個畫師心裏充滿咗光明，咁佢畫出嚟嘅畫一定係五彩人粉嘅。所以，與其抱怨命運對你唔公平，不如先檢查一下你嘅心，睇下係咪你自己喺度為自己畫一幅灰暗嘅畫。有人可能會問，道理我都明，可係要點做呢？我已經養成咗抱怨嘅習慣，我已經唔知點樣釋福，我應該點做？呢個問題問得非常好。佛法從來唔係只講道理唔俾方法嘅。佛法最可貴嘅地方就係佢唔單止話你知問題出喺邊度，仲話你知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。而家等我話你知3個喺現實生活中可以立即實揸嘅方法。第一個方法叫做轉念法。咩係轉念法？就係當你心裏有抱怨要升起嘅時候，即刻將佢轉成感恩。呢個方法聽落簡單，做起嚟卻唔容易，因為抱怨係一種根深蒂固嘅習慣，你唔刻意去注意，根本察覺唔到佢嘅存在。所以你需要一個提醒機制。具體點做呢？你可以喺每朝早起身嘅時候，俾自己設定一個意念，今日我要注意我嘅每一個抱怨念頭，然後當你發現自己開始抱怨嘅時候，即刻叫停，然後問自己呢件事有冇值得感恩嘅地方。啱啱開始，你可能會覺得好貪婪，覺得明明係倒霉嘅事，有咩好感恩？但係如果你真係認真去諗，你會發現每一件睇落唔好嘅事，都有佢可以感恩嘅角度。譬如你今日出門遇到塞車，本能嘅反應係抱怨，但你可以轉念諗，至少我有車可以揸，或至少我有地方可以去，至少塞車嘅時候，我可以聽聽音樂或者諗下嘢。再譬如你今日工作唔順利，俾老細鬧咗一頓，本能嘅反應係抱怨老細唔公平，但你可以轉念諗，至少我有一份工，至少老細願意指出我嘅問題，等我有機會改進，至少呢個挫折可以令我學到一啲嘢。你會發現，當你開始用感恩嘅眼光睇世界嘅時候，你嘅心會變得越嚟越平靜，越嚟越豁達。而呢種平靜同豁達本身就係喺為你累積福報。第二個方法叫做惜福法。惜福唔係叫你做守財奴，唔係叫你捨唔得食捨唔得。惜福嘅真正含義係珍惜你所擁有嘅每一樣嘢，珍惜你生命中嘅每一份善。原具體點做呢？由小事做起，食飯嘅時候唔好浪費一粒米。諗下呢碗飯係幾多人辛苦先嚟到你面前，去用嘢嘅時候愛惜佢，唔好隨便糟蹋。對待身邊嘅人真誠以待，唔好因為佢哋日日喺你身邊就覺得理所當然。你嘅父母、你嘅伴侶、你嘅朋友，甚至係嗰個每日同你講早晨嘅保安，佢哋都係你生命中嘅善緣，都值得你去珍惜。仲有一點非常重要，就係唔好炫耀。當你有一啲成就、一啲好運嘅時候，唔好周圍炫耀，唔好得意忘形，因為炫耀本身就係一種折福嘅行為，佢會令你嘅福報快速流失。古人話財不露白，唔止係怕俾人偷，更重要嘅係怕折福。低調做人，根卑感恩，呢先係惜福嘅正確姿態。第三個方法叫做種福法。咩係種福法？就係主動去創造福報，而唔係坐等福報嚟揾你種福嘅方法有好多。最簡單嘅就係日行一善。日行一善唔一定要使錢，唔一定要做啲咩驚天動地嘅大事。你今日俾陌生人一個微笑係一善，你今日幫同事斟一杯水係一善，你今日冇同別人爭執一句話係一善，你今日見到一隻蚊蟻冇踩死佢而係要開行都係一善。呢啲小事睇落微不足道，但積少成多，
久而久之，你會發現你嘅生活開始變得唔一樣。仲有一種非常有效嘅種福方法，叫做隨喜讚蘭。咩係隨喜讚蘭？就係當你見到別人有好事發生嘅時候，真心為佢感到高興，真心讚美佢。好多人做唔到呢一點，佢哋見到別人好就知道，見到別人有成就宣言宣語。呢種知道心本身就在選自己嘅福報。運係，如果你能真心為別人所好運感到高興，咁別人嘅嗰份好運，你都能分享到一部分功德。講到呢度，我想你應該已經明白咗福報呢件事，真係操之在己。你嘅命運好唔好，唔係上天決定嘅，唔係你嘅出身決定嘅，而係你自己一念一行決定嘅。嗰啲福報深厚嘅人，唔係運氣好，而係佢哋懂得守護自己嘅心，懂得唔抱怨，懂得惜福，懂得種福。嗰啲福報淺薄嘅人，唔係命唔好，而係佢哋每日都做緊嗰兩件愚蠢嘅事，我將自己嘅福報一點一點消耗殆盡。古人有一句話講得非常好，命由己造，福自己求你。想要點樣嘅命運，你就去創造點樣嘅因。你想要福報深厚，你就由今日開始停止抱怨，學識感恩，停止揮霍，學識惜福，停止索取，學識付出。呢三件事講起嚟簡單，做起嚟卻需要一輩子嘅功夫。但係唔使驚，因為佛法仲有一句話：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。呢句話嘅意思唔係話殺人犯可以即刻成佛，而係話一個人只要真心悔改，真心改變，佢過去所有嘅業障都可以逐漸消除，佢嘅人生都可以重新開始。所以無論你過去做過咩，無論你而家處境如何，都唔好絕望。只要你由呢一刻開始，由今日開始，選擇感恩而唔係抱怨，選擇惜福而唔係揮霍，選擇付出而唔係索取，你嘅生命就會開始發生改變。我呢種改變可能唔會立竿見影，可能需要一啲時間，但係佢一定會嚟感謝。你睇到呢度，如果呢條片令你有所收穫，請記得按讚分享俾你身邊嘅人，也許你嘅一次分享就能幫助一個正喺迷惘中嘅人揾到方向。訂閱頻道，開啟小神燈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阿彌陀佛。